多謝晒大家嚟到西區劇場欣賞小男人周記。呢場咧就係第一場唱自己首歌，都唔係唱嘅，都係哼下咁樣嘅啫。咁多謝大家嘅反應啦。好唔好聽啊？我聽晒㗎啦，各位。好聽啊！好聽啊！好聽咗啦，咁我就好開心啦。今場係終極加場嘅第一場啦。咁仲有4場嘅終極加場嘅。如果身邊有人未睇嘅話咧，就即刻要話俾佢哋聽，拉埋佢哋入嚟一齊睇啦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嘅 version 咧，可能就真係已經冇機會㗎啦。所以咧，就見我仲喺度嘅時候咧，就要珍惜下啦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湯陳欣石，歡迎大家嚟到爆炸戲棚西區劇場，我哋第2個 Long Run Theatre 睇小男人周記音樂劇。喺剛過去嘅2個幾鐘頭裏面咧，就係扮演咗18個角色嘅。咁首先我哋由呢邊介紹 Janet 樂正林，亦都係我哋嘅導演助理阿 May 袁慧明、Isaac 麥樂彤、Sania 薛善恩，我自己湯文廖嘉敏亦都係另一位導演助理。仲有大家至愛嘅 Frankie。靚樣嘅 postcard 嘅 postcard 係啦，同埋 souvenir 咧喺嗰邊嘅，大家有興趣咧記得帶翻去啦，攞定幾㗎啦，係啊。好，咁最後希望大家咧繼續支持我哋爆炸戲棚嘅作品啦，同埋繼續支持本地原創音樂劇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